哇！呢條好難估。咩拖咪仲多？哇！好難咧！考車一啲 pass。耶！好似開會啊！真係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Lala，跟住我而家咧同爹哋媽咪一齊拍片啦。媽咪、爹哋、唱詩妹妹，跟住咧我今日咧準備呢一個咧就係一啲台灣嘅物件，跟住我想你哋估下究竟呢樣嘢係點樣用嘅，或者佢係咩嚟嘅咧咁樣。嚇，我咩都識喎，嚟台灣好多次，因為我阿妹咧已經嚟台灣好多次，所以我懷疑佢邊個都識。呢個咧佢上面有寫佢嘅用法嘅，但係咧我貼起咗，跟住咧佢本身咧就係咁樣樣嘅，一個咁樣嘅嘢。燈籠呢啲啊？唔係。今日中秋節啊，今日燈籠係咪？唔俾你，因為上面有。阿 B 你抽住度先。哦，好犀利。環保袋。哦，點樣裝？穿過去。哇，咁醒！呢度有個圈，咦？唔係，呢度穿過去。穿過去。係啦，呢度再穿過嚟。你裝得起佢，你就算你成功啦。裝得起攞住台。搞掂啦！環保袋。咁醒嘅。Yes。我之前我細個玩嘅燈籠。係啊，因為咧佢呢個咧係咩咧？佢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啡粉啊、七仔咧，你咪好多嘢食嘅。但係佢個受力唔好。係啊，佢係俾你咧，譬如你話你買個嗰啲普通便當，跟住佢會幫你加熱，咁加熱完唔好熱嘅，佢就會俾一個即係等於嗰啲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嗰日喺深圳咪買咗樽嘢飲？係啊，我嗰陣時都話，咦，點解會劇透咗？因為佢台灣好興嘅，呢個係新款嚟嘅，以前咧係就咁一抽就抽起嘅，跟住而家呢個新款咧仲要穿，其實我覺得以前個款好用啲，跟住就係俾你哋。唔係呢個好穩陣咯，個個都好穩陣㗎。唔係就係我深圳，我就一睇就見到記得嗰個啦。係啊，就係嗰啲啦，冇錯，就係嗰啲話。淡啫。媽咪話媽咪聲都冇出，係。媽咪都冇份去7買嘢嗰日。跟住下一個咩嚟嘅？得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OK，你哋估下呢個咩？你估啦你。呢條爛鬼繩嚟啫咩？我整爛呢條爛鬼繩，我好難先揾翻嚟㗎。出頭髮。冇彈力㗎嘛？冇彈力都可以殺到咯，即係唔知佢有咩唔同。台灣人一睇就知有咩用嘅，反正。係咩？所有人都知。咁你琴日你唔拎出嚟俾嗰兩個台北？邊個冇得帶呢條繩翻出去？佢哋一定知㗎，所有台灣人都知係咩。阿 B 知唔知啊？你成日去？我唔知係啊。阿 B 知應該，你只不過冇留意佢咋，佢成日都出現。喺咩地方出現㗎？日常生活就一定會見到㗎。咁你呢條嘢喺邊度攞翻嚟啊？我自己 Air 呢人哋邊用㗎？買唔到㗎，你正常邊度買到條咁嘅繩啫？呢係就一買100條咯，我就要一條拍片。咁你日常其實係用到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日常普通人唔會買嘅，但係你一定會接觸到嘅。哇！呢條好難估喎。佢係咪啊？係咪綁住個？佢有個好靚嘅名㗎，叫做方提圈。我哋講先。綁住個膠袋個封口，唔係，因為買個嘢嚟抽住啲袋嘅。唔係。好啦，其實你哋都算啱㗎啦。我冇講嘢都算啱啊！即係佢係咁樣嘅。我哋香港咧，譬如我哋假設我哋嗌碗叉燒瀨咁樣，咁你哋個通常嘅包裝係點樣樣㗎？咪一個膠兜咯，係啊，一個膠兜入邊有湯啊 add 出嚟。但係咧，台灣咧有湯嘅外賣咧，佢都係個面就喺個袋度裝第二個，跟住佢個湯咧好古怪嘅喎。我嗰時第一次嚟到咧，我都覺得嚇點解湯咁樣裝？佢哋個湯係呢個袋裝住㗎。跟住咧我裝，但係個袋都係挑戰啊！個袋都係嗌人哋俾你嘅。個袋唔係屋企㗎，好高難度㗎。係咯，都冇彈性㗎啦。哦，索帶，咦，咪一條索帶咯。但係啲實用靚，好實㗎嘛。唔係呢個係呢個我仲有得抽翻喎呢度。唔係人哋有其他講法嘅，呢個係我估嘅啫，我唔知佢哋點樣講嘅。咁呢個循環再用喺呢條繩。通常大家抌咗佢㗎咯。但係咧，我而家想考你哋嘅高難度嘅嘢咧，就係咁。因為喺台灣嘅外賣咧，啲湯咧都係咁樣裝㗎嘛。咁你食飯啊，譬如食麵啊、食咩之前咧，我哋都倒落碗度㗎嘛，係簡單咗㗎啦。因為咧佢有呢個邊邊，但係而家有陣時，咦，我睇下先啊，咦，我淨係帶咗呢一個袋過嚟啫咩？啊，應該呢個袋好啲，呢個袋高難度啲。你等等我一陣。算你啦。你點？冇嘢。嗱，跟住咧，而家挑戰呢個咧就係一個台灣嘅生活技能挑戰，佢哋個人都識點樣將喺袋入邊
倒倒水。出嚟啊！係啊，唔係平時就咁攞，跟住攞開膠袋就咁食㗎啦咩？呢個低級嘅食法。試下，你睇下點樣將佢可以倒落呢個。我噓一聲落譬如，大家都唔識㗎，大家每次都要我幫佢倒㗎。咩？真係太多啦啦！唔係，人哋一碗湯咪仲多，哇！但係你知呢個係水喎，我哋平時入邊有餸㗎，入邊仲有芽菜啊、青菜嗰啲㗎嘛，好難咧。呢個係台灣生活技能挑戰，擺落嚟就搞掂。係都得。哦，都得。好嘢！媽咪試下，媽咪可能好勁咧，媽咪全個聲倒出嚟咧。唔係媽咪都係一樣。嗱，其實媽咪嘅手法係最啱。哦係咩？係啊，因為我嗰陣時，我第一次去台灣食嘅時候咧，係啊，嗰陣時我倒入有好多餸好滿㗎嘛，跟住就嚇，你先倒個水啊嘛。跟住佢哋教我方法咧，台灣同學教我方法係點啊？我簡單㗎，我即係手攞住，好似手攞住。係啊，係咯就咁咯。攞啲湯啊、芽菜成台係。我平時自己食嘅時候咧，啱啱企太高睇唔清啊嘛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咧，咁你未示範點樣倒啊？正確。咪就係咁樣。就頭先你自己倒誒，個水，你會唔會特別喎又？咁每個人都自己倒法唔同，有啲人好識，有啲人係咁樣冚住，跟住一拉。我之後唔同啦，你倒翻一個頭先嗰個四方袋嗰個先啦。我一咬個窿啊，淨係喺個窿度漏晒落嚟啦，角落頭位。跟住加下面呢啲芽菜點算？有冇牛腩點樣？就開咗大啲咯就。唔係，其實咧呢個好難模擬，因為你真係要去到真嗰下先知有冇理咁氣咯。我呢個方法係每次都好乾淨嘅。跟住下一個咧，呢個你有冇見過啊？買到個咁細個嘅，阿邊有冇見過啊？求啲咩啊？香港都用嘅咩？拜神嗰啲啊嘛，正符啊嘛，用之後跟住嗰啲嘛。哎呀，揦嘢！跌晒入去。唔係我見你先。台灣夜市有呢個玩㗎。係啊，香港應該冇㗎。拜神有。唔係拜神。拜神有㗎，傲啊！香港叫咩啊？唔知。聖杯。聖杯，我哋台灣叫華杯，佢哋叫咩？格餃。聖杯係呢一個一正一反聖杯。係啊。跟住佢係咁樣陰同埋陽啊嘛。阿邊問另一個問題。係啊，我考車 pass。耶！嗱呢一下咧就要等阿爹哋幫幫你。有見到咩？我見到，跟住有爹哋幫幫你。好啦，個個都識嘅呢個。好啦，跟住下個。靚嘅一個袋袋。睇下個小袋仔，你睇，哇，幾 Q！你估下呢個係咩嚟嘅？但係你唔好睇個標籤。呢個係咪葉配？唔係葉配，條嚇袋仔咯。攞個袋袋咯。散紙包。AirPod，我可以睇入邊㗎嗬。入邊冇咩睇嘅。就係一個袋。攞個袋袋。估唔到㗎啦，因為佢呢個嘢實在太百變啦。呢一個咧其實係由台灣嘅八達通 YOYO 卡，跟住我就係嗰張卡。譬如我中意，我哋女仔中意覺得得意，我咪掛喺個袋度，跟住我就拎佢。哇！喺個我都冇底。見到咁靚嘅。係啊，有好多款㗎，跟住我而家但呢啲係咪唔可以？即係嗰啲普通有八達通喺裏面㗎。唔係好。係啊，係佢自己本身，佢呢個係佢同人哋呢個袋嘅牌子 crossover 咯。咁我俾你睇下，嚟睇下，好得意㗎嗱，呢個煉奶 YOYO 卡公司出㗎，金門高粱嗱可樂瓜啦，嗱正路丸魷魚絲麵包車牌都可以訂做自己車牌，啤酒辛辣麵菜骨布。你呢個洗碗嗰啲啊？係啊，菜骨辣，佢入邊呢個入邊仲可以打開㗎，辛辣麵。係大個仔，呢個好大㗎，真係本身諗住買呢一個。咁大個，你嘟嘅時候仲要響嘅咯。唔好嘈咯，好得意。呢個好得意，因為好多人咧去台灣旅行咧，跟住佢哋都覺得啊買呢個用嚟做手信得意咯。即係台灣嘅 YOYO 係好多，應該你估唔到係咩啦？爹哋講幾句啊？講咩？中秋節快樂！好啦，咁下條片。今日中秋節啦，拜拜。耶！出發。